拍片嚟嘅。誒，片來的。香港嘅石屎森林真係勁。哇！我哋已經上到去海拔300幾400米啦，空氣好稀薄啊！唉，好攰啊，仲要攞住咁多嘢。我哋終於都嚟到香港動植物公園啦！我哋已經嚟到正門啦，有個竹林喎，竹園喎，有個廁所。咦？仲有個白臂長尾猴啊！影埋隻龜先，福文陸龜啊，叫做。哇！仲有夢喎，狐夢啊，影下先。咦？呢度就係小食亭喎，去下小食亭食下嘢先。真係揾極都揾唔到。哇！仲有個樹懶添，正啊！哇！真係靚。小朋友最開心嘅兒童遊樂場。唉，真係有雀仔嘅喎。係啊，跟住去山頂咯，我哋。去完山頂先，我哋就食飯。哦，誒是但啦，一樣啫。如果到我哋吹水先。開水啊，兩個小朋友。耶！小朋友真開心。打招呼啊！哇！打招呼。丹頂鶴啊 ！Hello。Hello。可以啊！係啊，丹頂鶴。哇！丹頂鶴啊！你驚唔驚啊？唔使驚。Hello，Hello。耶！打招呼，那個我老師。見到啊，爺爺，你驚唔驚啊？哇！喺正喺我前面就有隻鸚鵡啊，犀利嘅呢！耶耶！好多小朋友開心，哇！藍色嘅鸚鵡啊！哇！靚啊！加油啊！好，開返架車先。哇！環尾狐后啊！衝入去睇下先。去攞油啊！哇！上面啊！上面啊！上面呢度啊！見唔見到啊？整咗個靚位啊！係啦，係啦。個姑姑啊！見到個姑姑啊！你企上去先。去遊樂場。哇！攞嘢食喎，見到佢攞油。哇！係犀利啊！白臂長尾猴。仲有個小食亭。哇！好敏捷啊！好犀利。哇！哇！鏡頭都追唔到啊！哇，勁啊！哇，仲有一個，你個 friend 喎。哇，犀利嘅呢！哇，仲有隻喺嗰度。你去呢個教育展覽中心睇下先，好似入邊好多嘢睇。教育展覽中心。喂，上唔上去睇下？仲有上面係咪冇得上啊？哦，好啦，
Hi baby，望一望我。哇，仲有烏龜啊，烏龜！哇，好大隻烏龜啊！你睇。大隻喎！咦，係喎。仲有嗰個啊！超大隻喎！冇錯。哇！呢隻龜仲大，犀利！呢度就係香港動植物公園嘅魅力，佢間屋。去飲水。呢啲大隻。哦。大過頭先嗰啲啦。係啊，冇錯。主要係令戶後啊，洗你嘅呢。不過好多網啊，佢啲網太密啦，睇唔到。諗住過嚟影你，你又走咗去。哇！上面仲有兩隻，洗你嘅呢。哇！呢個先大喎，勁喎呢個。Hello。誒，佢有反應喎。